覺得要用你嘅框架放喺國內嘅一啲經驗，或者你同我哋分享下你國內嘅經驗係點樣？點解唔留喺香港？係啦，又答唔到。答唔到啊！但係咧，我想其實我回應少少你頭先講咧，即係嗰個你個生活習慣嗰個改變，其實喺生活習慣有啲改變，有一啲你慣咗啊，你以為抹塵就一定要用吸塵機咁樣。呢個生活習慣嘅改變咧，其實令到你去思考咗好多嘢。因為咧，我試過一次就係參加一個劇場嘅 workshop，咁咧嗰個老師咧就好要求就係即係第一個 exercise 就係抹地啊，喺度擦地板咁樣。咁咧咁我話咁不如翻屋企都擦地板啦。跟住真係擦嘅時候咧，發覺咧，因為個身體嘅一啲慣性模式唔同咗之後咧，其實你真係發現咗好多嘢，發現咗原來自己膝頭哥咧係好容易瘀啊，即係一踎低跪低咗就瘀喎，就會痛。即係原來身體嗰個敏感度咧，就會因為你一啲好濕碎嘅轉變咧而有所，即係你會睇到關於自己嘅身體多咗嘢咯。同埋就開始去諗，點解咁多塵咧？啲塵係邊度嚟嘅？同埋開始你會好突然之間你會卑微咗，我唔知咧。有時好多消費文化咧，幫助我哋慣咗，好容易去處理好多問題。一吸冇晒啦。但係當你真係要跪喺度趴低去抹嘅時候咧，你嘅身體令到你變得好卑微，好因為你去處理緊一啲塵埃嘅嘢。即係當然呢個好抽象啦。但係嗰次嘅經驗令我去，即係去頭先你去講嗰樣嘢嘅時候，我都會有呢個體會咯。咁同埋你去講，即係講緊嗰種無孔不入咧，即係香港嗰種消費文化同嗰種地產霸權無孔不入。其實我諗緊咧，你講緊呢個革命將自己本書嘅時候咧，唔知我喺新年嘅時候係微博咧有啲朋友係即係國內嘅朋友就開始講呢本書。咁咧講呢本書嘅同時咧，亦都有人講1984。咁你國內都睇到呢本書啊？睇到嘅即係翻牆啊嘛。OK， 翻牆。係啊，你講緊呢個無孔不入嘅時候，我又覺得嚇。即係嗰個無孔不入咧，去到今時今日喺香港咧，其實可能就唔係即係嗰個所謂老大哥，就已經唔係即係所謂政權，而係另外一種文化嗰種控制咯，而係令到啲人係內化咗而不自覺嘅。咁喺國內嗰個經驗，其實我主要喺國內咧就做啲亂七八糟，即係咩都會做嘅。咁主要係同一啲 NGO 去。非政府組織去做培訓嚇，咁佢哋關心嘅議題可能係環境啦，可能係勞工，可能係農村嘅一啲發展咁樣。咁我哋會用一啲劇場嘅形式啊，社區音樂啊，同埋另外行為藝術去做呢一啲工作。咁嗰個經驗係點講咧？我又未必講到。其實我最近關心嘅咧就係關於香港同大陸嗰個衝突啊，即係關於無論喺地鐵食嘢又好。雙非又好，同呢個事件又好，係啦。其實去到最後咧，我都開始同啲朋友去討論啦。其實佢未必係一個所謂香港人，定係大陸人，定係菲律賓人嗰個問題，而係講緊嗰種消費關係啊。即係其實睇翻香港同大陸嗰個關係，其實香港以前嘅生產北移啦，工廠冇人願意做嘅勞動，或者一啲相對比較污染嘅工業移到去大陸。咁咧 suppose 咧大陸咧就係一個喺經濟環境上面咧比香港弱嘅地方，咁於是香港人咪可以翻大陸消費咯，即係嗰時係講緊香港人去深圳買嘢咁樣買翻嚟，跟住咧就香港人去咩碧桂園啊，仲有一大紮廣東嘅樓盤咁樣去買樓啊嘛，嗰陣時嗰個關係係咁，咁去到咧呢一個咁嘅大陸嘅地區，因為成為咗世界工廠之後，開始有錢咗啦。咁啊調翻轉落個消費關係就係大陸人走嚟香港去炒高香港嘅房地產，跟住去喺香港買名牌，香港人都負擔唔起嘅。咁喺呢一個咁樣嘅過程裏邊咧，其實就係出現咗我唔知我會點樣睇就係、其實香港人喺今日開始發現自由行帶嚟嘅唔係淨係一個消費嘅好處。即係唔係一個經濟上面嘅好處，而係對香港造成一啲衝擊嘅時候，其實我哋同啲朋友開始去討論，其實香港人夠唔夠吉士講話我哋唔要自由行咧？即係我唔需要你咁開放俾國內嘅市民不斷嚟香港不停消費，香港需要保留翻佢原有嘅一啲嘢，原有嘅一啲堅持，而願意喺經濟發展上面咧放慢個速度。咁呢個係一個即係我會覺得係一個幾值得去諗嘅，即係講緊消費主義嗰個時候，
即係我哋而家嘅太多嘢同個消費有關啦，一啲快速嘅買嘢又好，食嘢又好，最簡單最方便嘅方法。但係其實去到最後，其實我哋都唔知嗰啲嘢點嚟嘅，包括我哋而家食緊國內嘅嘢。着緊 Made in China 嘅衫嚇，咁我哋都唔知，我哋完全唔知㗎。咁但係但係我哋開始睇到就係嗰種不斷去消費嘅嗰種經濟模式，其實令到香港而家面對緊好多問題，都係由嗰樣嘢而嚟。呢度打差少少啦，你講到嗰個，因為頭先都講緊，譬如話我覺得我哋而家好多時候都跌入咗一種即係幾吊詭嘅想像。就係將所謂內地人、香港人，其實呢啲全部都係一個 collective noun。作為一個獨立個體，點樣俾呢個大圍環境用一個所謂大經濟嘅概念，同一個獨立思考嘅概念裏邊，係咪必然矛盾嘅咧？而家好多時候，因為我哋講緊呢個大環境同大經濟咧，我哋就抹走咗好多我哋叫做即係 personal 嘅概念。personal 嘅經驗，而點樣去梳理你自己同社會或者同大世界之間嗰個關係，其實自己可唔可以創造自己第三類嘅可能新嘅關係啊？嗱，呢個係冇人談論嘅喎，係咪？因為我哋都依然俾呢一種圍繞住我哋嘅大經濟裏邊嘅論述不斷係去講佢啊嘛。咁越講嘅時候，我咪越覺得冇出路咯。咁調翻轉頭，今日我哋點解話，譬如就算儲起成班一齊想搞藝術文化節咁樣，其實就正就係我哋係咪一定要接受眼前所見到嘅唯一？係嘛？如果假如我哋唔係淨係睇呢個唯一，我哋連呢個唯一都唔係多歲嘅話，我哋就可能覺得，我就從今日開始就好似可能黃一鳴覺得，我今日開始，我抹唔抹地嘅選擇係我嘅 choice， 我尊重呢個 choice， 同埋呢個 choice 係俾到我身體嘅一種經驗。而唔係俾人哋剝削變成一種反智嘅機器。我覺得嗰個身體經驗好有趣。我嗰陣時同啲國內嘅工友去做劇場嘅工作坊。咁我之前喺國內都同過啲年青人做嘅。咁我諗住同工友做差唔多啫，工友都係年青人咁。咁咧一做嘅時候就發覺唔對路，因為劇場其實需要你嘅身體嘅喐動啊，即係都期待你嘅身體上面會同你平時嘅身體有啲唔同啦。咁咧就發現好難喎，即係明明同其他大學生做嘅時候冇問題㗎，但一去到同工友做嘅時候咧，就發覺好困難。咁嗰一次嘅經驗裏邊咧，令我因為嗰次係喺番禺嗰度做，咁多數嚟參加嘅工友咧都係喺工廠裏邊做工嘅朋友嚟嘅。咁但係嗰次咁啊自己碰釘啦，即係覺得哎呀2個幾鐘好似都冇乜進展咁樣。咁跟住咧就好有啲沮喪啦。咁嗰次我啱啱要由番禺搭車翻嚟香港。喺嗰個路上面咧，就經過經過好多工廠即係其實即係成個珠三角其實都有好多工廠宿舍喺度咁經過，跟住望到啲工廠嘅時候咧，咁啲燈仲係着緊嘅即係其實好多係加班咁跟住嗰陣時個最大嘅衝擊咧係令我即係如果我係嗰啲工友，一日可能12個鐘或者14個鐘或者16個鐘，都係喺一個生產線上面去做緊同一個動作嘅時候。我點樣期望嗰個工友嘅身體可以有另外一啲轉變咧？咁嗰個係我諗係頭先你講嗰樣嘢啱嘅，但係咧可能咧我最近呢幾年喺國內嗰個經驗令我覺得個體要突破嗰個大環境造成嗰種內化咗嘅嘢咧，其實係好難嘅即係當然唔係唔可以但係咧我兩邊都需要行。即係其實兩邊都需要處理，即係唔係淨係單一話大或者係細。因為你頭先講個經驗，其實我可以即刻想像到，佢的確係被剝削咗個人嘅空間係好嚴重，拎走咗呢種所謂即係感官嘅觸覺。係，同埋佢哋去到最後就係，而嗰個大咧，嗰個大嘅恐怖在於咧，就算 even 佢而家今日佢係被剝削嗰個都好啦。其實佢去到最後，佢有啲咩願望咧？即係譬如講緊呢一啲不停喺工廠裏邊工作嘅朋友，佢有咩願望？其實佢可能都希望咧，就係希望快啲揾翻多啲錢，唔使再喺工廠裏邊做嘢，喺城市裏邊咧可以生活得好啲嚇。咁呢一種經濟條件上面好啲，多啲錢。咁呢一種叫咩咧？期望亦都係可以理解嘅。咁因為佢已經某程度上就係你頭先講，有好多嘢係內化咗。